幾節，用後面最利嗰幾節去完成你最細微、最容易爛嘅地方，咁就件作品就可以做到我心目中嘅要求咯。咁你跟住就係咪示範上色嗰部分啊？係啦，冇錯啦。識唔識過嚟啊？阿同學仔？嗱，咁大致上嗱，而家已經係其實佢雕咗出嚟嘅碎片唔係好多嘅，係好細粒嘅。嗱，而家已經係完成咗呢一件就係現實嗰件作品係一樣啦，只不過係未上色咁解嘅啫。咁而家我亦都係可以示範上色係點樣噶啦。咁你如果貨依啲紅酒濕嘅顏料咧，有冇啲又要指定嘅要求啊？喺選擇方面？其實咩牌子都可以嘅，只不過係要咁細啱嘅呢啲水性模型油，因為有分油性同埋水性嘅。油性嗰方面咧都唔係唔得，只不過佢個覆蓋面都好厚啊。即係如果你雕到好細微都好，你冚咗上去咧就完全冚晒你個刀鋒，或者好細節嘅位你完全冚過晒。咁如果水性嘅話咧，佢滲透力強啲，可能會索咗落去，又或者冇咁厚嘅嗰件料，咁就會可以突出到件作品嗰個 cutting 係點樣咯。咁所以水性我會中意啲。首先都係我任何作品都係㗎啦，我雕咗出嚟咧，我會油一層底油白色先。我想問下上底油嘅時候有冇啲咩要注意㗎？上底油個方面咧，其實都唔會太大技巧嘅，只不過係將佢盡量覆蓋晒所有，但係又唔可以油到落個底呢度咯，因為同個作品一樣啦，我唔想話油到下面都係白色咯。咁只不過係自己小心啲，唔好油到落下面。咁油晒成個底色之後啦，就要開始等佢慢慢風乾，風乾之後再上第二隻顏色咯。如果唔係就會佢未乾你就油第二隻色落去，佢會變成溝個色咯，變咗一次色咯。一次色嘅意思就即係兩隻顏色溝埋一隻，就變成第一次溝嘅顏色叫一次色。咁如果乾透晒咧，就唔會有咁嘅現象咯。你留意啊，因為我會再其他地方，我再設計好多。你留意翻，如果你真係睇住啊，好揾台啊！
啊，想問一個問題啊，咁係想問咧，其實點解即係有咁多種唔同嘅藝術，點解特別對雕刻係會有興趣咧？之前咧我就係畫畫嘅，但係畫畫就開始你就算係畫到幾次都好啦，咁但係都係你個好平面咯。咁但係我開始玩嘅時間就覺得，哇！如果我畫呢幅畫變成立體，連側邊啊、後面啊、上面、下面周圍都兼顧到，你話幾咁好咧？咁就開始就有個概念，跟住就加埋我亂切亂界嘅時間，嗰個階段就有個初步嘅概念同埋興趣，就開始玩立體嘅嘢咯。其實我哋嗰班人有你想問David 啊，咁又好奇問多個問題啊，咁你未來有冇話即係喺雕刻上面嘅方向，有冇即係想再有咩挑戰自己去雕啲乜嘢嘢咁樣咧？挑戰自己就玩得更加細咯，想試下玩啲更加細，又或者係試下一啲好 icon 嘅嘢咯。即係譬如查實，如果你係要咁細或者咁細去做一個人像係好似嘅話咧，係有啲難度嘅。咁所以就係、譬如我想雕一啲好著名嘅人物啦，即係全世界都知道佢係邊一個㗎啦。咁我就想試下做唔做到出嚟咯。如果做到出嚟係都幾開心，同埋以我角度嚟睇係幾好玩咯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夠眼瞓㗎啦，因為你冇台燈冇成嘅喎。係其實都 OK 嘅，好多人都問我需唔需要一啲顯微鏡啊，又或者啲放大鏡啊嗰啲去雕啊，或者上色咁樣嘅。其實即係都係工多藝熟嘅，即係好多時唔係靠對眼咯，有陣時，因為你把刀你係好講手感嘅，你把刀去到幾多？個角度係幾多？你係已經係個會 feel 到咯，所以就唔係淨係靠對眼咯。如果淨係靠對眼嘅話，你可能會視覺上有啲差距，咁你件嘢就會爛㗎啦，因為你冇手感啊，咁就會爛㗎啦。咁你做咗幾年之後，你直至目前為止，你最滿意係你邊一個作品啊？目前為止咧，我最滿意嘅作品都係青花瓷器嗰一套啦，因為係幾革命性嘅嗰個過程。因為我頭先都講過啦，嗰個過程就係由開始至到做到第5、6粒都好啦，5、6粒到啦，咁跟住就開始有一個新方向，就創咗一個新嘅刀法出嚟。咁跟住就做咗個粒出嚟啦，但係對比翻同之前嗰幾粒咧係相距好遠，咁啊用翻相同技術，將之前嗰啲全部再做過晒，跟住再做埋後面嗰2粒，就成 set 就係嗰 set 我係幾中意嘅，因為有一個新嘅方向，我會覺得
好玩啲咯，因為有啲新嘢，加咗啲新嘅元素落去。大致上咧個底色咧已經係上晒啦，就係而家咁嘅樣啦。咁係咪因為時間嘅關係，你應該做到呢個部分當咗完成先啊？因為你要等佢吹光。係啦，因為我就頭先講過啦，因為如果個底色未乾，我再有一隻黃色喺中間嘅時間咧，你溝咗落變成一次色啦，咁就唔係黃色咯，係米黃色咯。咁中間呢節。咁就唔係我想要嘅顏色咯，可能你諗住再冚落去，再冚落去，冚到去真係黃色為止啦。但係嗰件嘢會厚咗好多咯，嗰件顏色。所以 in case 咁就我覺得現階段就係我覺得而家只可以做到而家咁啦，但係個初型都已經出晒嚟㗎啦。其實都好睇到佢係一個安全島上面嘅燈箱。咁可能今日阿 David 嘅示範就暫時到此為止，好多謝晒你。好多謝大家。咁啊 David 咧喺聽日星期六咧會再有3場示範嘅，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聽日再嚟參加我哋呢個 Recycle Mart。多謝晒。好，多謝大家嚟呢度。